你講嘅啦。係啊，食煙啫。喂，你咁坦白，下次單聲咪得咯。唔係嘅，兩兄弟啊。喂，頭先你嗰度咧唔係幾好啊。人哋話哇咩咁大嚿啊，嗰度你又好擒佢落床啦。你講咩嗰啲咩莘莘學子啲咁嘅人渣嘢啫，真係。俾你都會咁啦，俾你都會彩排下，然後扮到自己好有學識咁啦。都唔好咁多嗰啲嘢啊嗱，嗰啲唔順啊嘛啲對白。喂，你識咩啊，大佬？嗰啲嘢啊嗱我啊嗰啲全部係帶動我情緒去到頂峰嚟到表達我內心嘅感受啊嘛。即係咩啫？唉，咁你都唔好呷醋嗰啲嘢唔搞啦，嗰啲。唔同你講啦，仆街去啦你。有下啫。喂，呢度做咩啊？總之頭先你對白就唔記得，笠住入啦。喂，你又喺度做咩啊？起雙飛咯。起雙飛？起雙飛。哎呀，個仆街咁窄都起到雙飛。科長啊，個過程究竟係點樣嘅啫？